邊個認為自己真係你裡面係阿樂㗎？請你揮揮你嘅手俾我睇下好唔好啊？咦，好似唔係好多人啫喎。咁唔緊要㗎，我哋今日嚟認識咩係阿樂，同埋咧我哋咧更加要讓阿樂咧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你知道咧阿樂其實係 Inside Out 裏面嘅咩嘅角色啊？嚇？主導角色唔使答咁深奧嘅，主角就啱噶啦，係咪？係啦，主角咁咧其實喺 Riley 嘅佢生命嘅裏面咧，呢個嘅阿樂咧係非常之重要噶，喺佢生命嘅當中。我哋喺呢個 Inside Out 嘅裏面咧，我見到有5個嘅感覺咧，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噶，包括啲咩感覺？大家可唔可以同我講一講啊？阿燥啦，仲有咧驚，仲有咧，我全部都依林答晒嘅，但係後面嗰啲咧，阿 Tim。阿珍呢邊，海山嚇，阿愁係，仲有一個嚇，阿驚係啦，冇錯啦。其實咧，我哋咧生命嘅裏面有5個感覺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嘅喎，係嘛？喺我哋生命每一個時候嘅裏面，我哋都需要呢啲感覺咧，去驅動我哋做一啲唔同嘅反應，以至咧我哋嘅生命咧係能夠可以咁講啦，被保存啦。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危機嚟到嘅時候，其實阿驚咧係會幫你避免受傷嘅喎。如果我哋危機嚟到，我哋好俾有火啦，咁樣有火燒啦，咁有危險嘅時候，你又好開心啊，伸隻手埋去，有冇人係咁樣㗎？正啊，燒咗手啦，咁樣邊個係咁㗎？嚇冇啊嘛，係咪？係啦，所以咧呢個咧係會保護到我哋，避免受傷嘅。當你咧要做好一啲嘅事情嘅時候，其實阿曾咧會讓我哋咧係可以咧提高我哋嘅標準啦，甚至乎咧我哋遇到啲唔開心嘅事嘅時候，我哋睇到嗰套戲啦，阿乒乓係嘛？乒乓嗰隻大笨象咧，即係好唔開心嘅時候，當係邊個幫佢走出呢個唔開心㗎？係阿愁喎，係咪啊？唔係阿樂，一路你開心啲啦，你開心啲啦。係阿愁咧去幫佢咧去釋放佢心裏面咧呢個唔開心嘅感受。又或者咧，我哋遇到咧一啲人嚴重咧越過咗我哋嘅界線嘅時候，我哋需要阿燥喎，係咪啊？我哋要話俾佢聽，喂，你過咗我條線啦，你唔好再咁樣去做啦，我唔能夠接受你咁樣喺我身上邊去做呢啲嘅事情。所以其實呢啲嘅感覺，我哋都係需要㗎。但係咧，我要話俾大家聽，除咗阿樂之外咧，其他嘅感覺其實我哋唔會太過想追求㗎，係咪？我會追求自己，我會追求好驚啊咁樣㗎。我會追求我自己好嬲啊。唔會㗎，我哋唔想，雖然我哋知道呢啲感覺喺我哋生命嘅裏面都可以有功用，但係咧我哋唔會特登去追求呢啲嘅感覺。但係咧，我哋今日去睇，我哋好想咧阿樂其實係想阿樂大部分時間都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嘅喎，係咪啊？邊個覺得係嘅？請你舉手啊！係啦，其他冇舉手嘅係唔係？好，我再嚟一次先，大家俾反應我嚇。好，邊個覺得你好想阿樂大部分時間都喺你生命嘅裏面？請舉手，1、2、3。好，同你隔離講，專心嘅聽今日嘅信息啦。其實咧，神咧都係咁樣去諗㗎。神咧，你見到喺聖經裏面咧，都係寫常常喜樂啦。你唔會聽到神同你講常常燥底㗎嘛，係咪？或者係同你講常常憎惡㗎嘛，或者常常憂愁啊，唔會㗎。神咧係想我哋常常喜樂嘅。神咧喺我哋生命裏面咧係想將喜樂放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原因係因為我哋呢個嘅喜樂其實係可以帶俾人咧係力量嘅。呢個力量有幾大呢？究竟呢個力量係可以影響到啲乜嘢呢？我要話俾大家聽，就係連整個世界都可以因為咧我哋成為呢個嘅阿樂咧，去影響呢個嘅世界嘅。今日咧，我哋嚟睇下大衛呢個聖經裏面嘅人嘅生命。大衛咧喺聖經裏面咧係好阿樂嘅。例如啦，佢有啲乜嘢係阿樂嘅特質咧？佢樂天啦，不拘小節啦。你知唔知道大衛喺佢屋企裏面做咩㗎？唔知啊？冇錯啦，就係看羊啦。當撒母耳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咧，話要高立喺呢個家裏面咧，高立一個兒子做皇帝。咁7個阿哥咧喺屋企摁腳啊，嘆晒咁做少爺。大衛喺呢個時候咧，佢做啲乜嘢咧？佢放羊。你如果係你得唔得啊？即刻哇！阿爸偏心啦，有冇可能啊？阿哥就唔喺屋企摁腳，我就要出去放羊。但係大衛唔係啊，大衛聽到佢阿爸叫佢去放羊嘅時候，佢話：我放羊，咁我放啦，冇問題啊，我去放啦。其實咧，你見到佢生命嘅裏面咧，係
真係好樂天不拘小節，唔會同啲阿哥去計較佢阿哥做啲乜嘢，佢又要做啲乜嘢咁樣嘅喎。又或者你見到咧，大衛生命裏面咧，見到一個和諧嘅生命啦。例如掃羅咧，去對佢唔好喎，去追殺佢嘅時候，佢有機會咧去殺掃羅，但係咧佢冇咁樣去落手。我哋見到佢生命有和諧啦，並且咧我哋見到佢咧生命又好有彈性啦，又好積極嘅喎。當大衛要為神去建殿嘅時候，神話你唔可以為我建殿啦，你唔可以為我建殿，我要你個仔去為我建殿。喺呢個時候咧，如果大衛唔夠彈性，如果佢唔係亞諾嘅話，一定會同神講：有冇搞錯啊？我對你咁好，你都唔領情，算啦，我唔會理你噶啦。咁樣樣，可能大衛如果佢係阿醋嘅話，可能佢會咁講。但係咧，大衛唔係咁樣樣喎。大衛好有彈性，佢知道咧神要佢個仔為佢建殿嘅時候，佢點樣做咧？佢為佢個仔咧去預備建殿嘅材料喎。佢好樂觀咁樣去睇呢件事，好積極睇呢件事，甚至乎咧呢啲材料咧係預備到啲乜嘢咧？佢話咧金子銀子嘅一個數量咧係，你知唔知個數量多到咧係所羅門盛世150年嘅收入先至有咁多嘅金子同埋銀子。所以我哋見到咧大衛佢係非常之有彈性，同埋咧非常之積極㗎。甚至乎咧我見到大衛都好慷慨嘅喎。當大衛咧佢去獻祭嘅時候，去獻祭之後咧，佢全以色列人都將禮物咧派俾佢哋，全個以色列。你見到咧大衛嘅生命咧就係有亞諾嘅生命喺佢嘅裏面。今日咧我哋睇下大衛佢嘅生命，究竟呢個亞諾嘅生命點樣可以影響到咧當時嘅世代咧？好，我哋嚟到第一個大點，亞諾咧係一個震撼世代嘅力量。係啦，第一個細點係乜嘢咧？亞諾咧佢係抗逆力高㗎。我哋嚟讀一節經文就得㗎啦，好唔好？撒母耳記上17章32節。好嘢，喂，我哋好喜樂咁讀1、2、3。好，1、2、3嚟。大衛對掃羅說：人都不必因那非利士人膽怯，你的僕人要去那非利士人之頭。係啦，大家都好亞諾啊，俾啲掌聲，我哋再先好唔好啊？好，咁樣咧呢度咧講到好特別喎。大家知道哥利亞係邊個？哥利亞咧係一個非利士人，佢非常之高㗎。如果我哋今日嚟睇係9尺咁高，9尺係幾高咧？即係一個半嘅我咁高啦。即係我諗去到我呢度去到天花板咁高啦。咁係一個好犀利嘅一個巨人啦。而整個嘅以色列嘅士兵，當佢見到呢個戰士嘅時候，心裏面咧都非常之驚㗎。冇一個人咧能夠向呢個嘅巨人咧去向佢挑戰啦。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只有大衛咧同掃羅去講，佢話我去啊。佢話咧我可以去同呢個嘅巨人去戰鬥。你知唔知大衛佢睇到啲乜嘢嘢啊？其實咧其他人嘅眼中，所有以色列人嘅裏面，佢見到呢個大衛咁高嘅時候，佢諗嘅係我究竟會點死咧？究竟我面對住呢個咁大巨人，我係俾佢把劍斬死啊，俾佢把刀拮死啊，定係俾佢一腳踩死啊，定係佢瞓落我身上砸死我咧？但係咧，大衛嘅眼光就唔同啦。大衛嘅眼光咧，佢係睇究竟呢個困難，究竟呢個巨人佢會點死咧？佢會點死？原來一個亞諾嘅生命，原來見到大衛佢裏面嗰個亞諾去睇嘅嘢，同其他人睇嘅嘢係完全唔同噶。大衛生命裏面嘅亞諾咧，相信冇困難咧係唔能夠除去嘅。佢係非常之積極，並且咧面對呢啲困難嘅時候咧，佢一定會諗有方法可以解決㗎。大衛咧佢唔容易去放棄，佢見到呢啲困難嘅時候，佢就會向呢啲困難去挑戰。你咧係咪一個好容易放棄嘅人呢？我同好多年青人去傾偈嘅時候咧，大家都讀好多科㗎嘛，好多個科目㗎嘛。可能一個年青人起碼都讀中英數兩個係咪兩個主修，跟住之後可能多一個選修啦，係咪咁樣嘅科目啊？唔係啊，通識咁啊，係啊，通識咁咧總有當六科咁樣啦。我同啲以色列人同啲年青人，我同以色列人傾過偈嘅，佢哋冇咁易放棄。我同年青人咧傾偈嘅時候咧，我總有咧一兩科咧，佢哋會話你話俾我聽，阿基我呢兩科都係唔得，可能咩Maths啦、Econ 啦，而通常佢哋話俾我聽嘅態度係乜嘢咧？係我諗住 drop 咗佢啦，或者我諗住我 DSE 低空飛過，
甚至乎唔係低空飛過，我直頭唔理佢，我當冇考過呢一科。你會唔會係呢個人呢？你會唔會係咁容易去放棄呢？其實呢，我哋知道我哋總有辦法咧去勝過呢啲嘅巨人嘅，勝過咧呢啲嘅困難嘅。喺你嘅生命嘅裏面，你會唔會見到呢啲困難嘅時候，你係諗方法點去贏佢呢？喺我生命嘅裏面呢，我都同大家一樣讀過中學噶嘛，係咪？咁我讀中學嘅時候呢，有一科呢就係我覺得好難到我嘅，係咩科目呢？就係 Maths， 係啦。邊個覺得 Maths 好難㗎？哇！好啦，我嘅見證應該可以幫到大家嘅，係啦。咁咧，我都覺得 Maths 好難啊。其實都唔知點樣去做咧，先至做到高分嘅。其實我讀嘅科目啦，其他嘅科目咧，我都係貼住啲頭10名嘅同學仔㗎。哇！即係咁啊！但係我就係 Maths 衰咗嘛。即係啲頭10名嘅同學仔，全部科科都80幾90分㗎嘛。你哋係咪㗎？80幾90分，然之後咧，我都係嗰啲中英數啊、bio啊嗰啲，我都攞呢啲分數㗎。但係唯獨 Maths 我就攞，有時唔合格，有時啱啱合格，40分50分，其實就係呢個數，就係呢30分、呢40分，即係爭呢30分40分，讓我嘅成績跌得好緊要。咁我點樣做呢？我覺得我唔可以就咁算㗎嘛，即係好肉酸咯。我覺得明明自己可以做到，點解我唔做呢？咁我點樣做呢？我就去即刻黐嗰啲呢 Maths 好勁嗰啲人，我就黐住佢。當 Form 4嘅時候呢，我頭先講過啦，我數目係40幾50分咁樣飛過呢啲位置嘅時候呢，我就黐住呢啲數學好嘅人，成個暑假一個暑假，我就黐住佢哋練數學，即係做啲 past paper 狂操啲 past paper， 成日就咁樣操。咁然之後呢，我唔識嘅時候，我就問佢哋，一路煩住佢哋，喂，點做啊？點做啊？點解你會做到我做唔到嘅咁樣樣？然之後佢就會解釋，嗱，你呢度做錯咗啦。咁然之後呢，當我開始慢慢明白嘅時候，我做咗一個暑假之後，我嘅分數呢係貼住佢哋，係80幾90分㗎。係，所以各位年青人呢，我要鼓勵你哋，唔好咁容易。我哋今日唔好咁容易，我哋放棄啊！我哋唔好咁容易咧，我哋見到呢啲嘅難題嘅時候，我哋就咁算啦，或者我好驚，我企喺度，我唔喐。當你咁樣去做嘅時候呢，其實你冇機會去突破。大衛佢嘅生命話俾我哋知道，冇一個難題呢係唔可以突破，冇一個難題呢係唔可以呢去解決嘅。所以呢，我哋大家一齊呢去學習。如果呢你覺得你嘅生命呢遇到難題呢好易放棄嘅話呢，再次同你講，你真係需要阿樂喺你生命嘅裏面，以至咧你嘅生命能夠去突破啦。好，我哋嚟到第二點係乜嘢呢？阿樂嘅生命裏面咧更加咧係魅力強勁噶。好，我哋嚟讀幾節嘅經文啊，應該幾節經文咧好重複嘅講緊一樣嘢嘅。好，撒母耳記上18章1、3、5、16、20、22、30。好，1、2、3。大衛對掃羅說完了話，約拿單的心與大衛的心心相契合。約拿單愛大衛如同愛自己的性命，約拿單愛大衛如同自己的生命，就與他結婚。無論差遣大衛往哪何處，掃羅就立他作戰士長，眾百姓和掃羅的臣僕無不喜悅。但以色列人和猶大眾人都愛大衛，因為他領他們出入。掃羅的次女米甲愛大衛，有人告訴掃羅，掃羅就喜悅。掃羅吩咐臣僕說：你們暗中對大衛說，王喜悅你，王的臣僕也都喜悅你，所以你多作王的女婿。每逢非利士軍長出來打仗，大衛比掃羅的臣僕做事精明，因此他的名被人尊重。係啦，你喺呢幾節嘅經文裏面咧，重複見到咧，都係啲人咧好愛大衛啦，喜悅佢啦，並且咧尊重佢。我數過啦，18章嘅裏面咧只有30節經文嘅啫，30節經文有其中嘅7節咧係寫到啲人咧好愛佢，好敬重佢嘅。你諗下，一章嘅經文裏面差唔多有1/4咧係寫到咧好多人咧都係愛大衛嘅。呢啲人包括王子約拿單，包括咧公主米甲，仲有咧係掃羅嘅眾臣僕啦，同埋全以色列嘅會眾咧都係愛佢嘅，並且敬重佢。佢受咧眾人嘅喜愛咧。
呢個嘅時間咧，簡直咧係一時無兩㗎，甚至乎咧係啲人覺得哇，我好愛大衛去到一個地步，甚至乎比掃羅即係愛掃羅更多啦。原來呢一個擁有亞洛嘅人咧，係眾人咧都喜歡咧同佢一齊㗎，去黐住佢㗎。唔係因為大衛做咗特登要做啲乜嘢要去討人喜悅。雖然你見到話大衛作事精明，但係大衛唔係特登要討好人去作事精明㗎。佢根本佢做嘅嘢就係作事精明，所以啲人咧去見到呢個人好吸引嘅時候咧，好愛佢，好喜悅佢，讓咧大衛嘅生命嘅呢份吸引力咧吸引呢一班人。因為咧，其實你知唔知原來同亞洛去相處咧係會好開心？我相信大家身邊你都會有啲亞洛㗎，即係例同我相處開唔開心啊？非常開心啊！大家嚇，我 feel 到大家嘅開心。係啦，同亞洛咧去相處咧係好開心啦，好舒服啦。而一個團隊咧，如果佢開心、好舒服嘅時候咧，佢哋做嘢會唔會好啊？會好㗎，係咪？唔信你可以問下敬拜隊嗰啲人。問佢哋敬拜開唔開心？敬拜開唔開心啊？係啦，多謝。咁係，我冇逼佢哋㗎，佢哋自己講㗎咋。其實咧，我哋真係知道咧，當亞洛咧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嘅時候咧，係好多好多嘅人咧係會喜歡你㗎。而家嘅年青人咧，好多都會覺得點樣去受人喜歡咧？可能係覺得外形夠酷啦，覺得標奇立異啦，覺得要做一啲好特別嘅嘢呢，先至係引人注意同埋喜歡嘅。但係咧，今日呢，我要話俾大家聽，唔係咁樣樣。當你呢生命有亞洛呢，你散發住嘅特質係當你站喺台上面，或者你行過，人呢係會喜歡你㗎，人呢係會去喜悅你㗎。所以唔係你做咗啲乜嘢嘢，而係別人呢去喜歡你呢個人。青年主日咧 ，Debbie 講道喎。Debbie 喺台上面講道嘅時候咧，我嘅外母啦就坐喺下面聽道，坐喺面聽道喎。坐喺面聽道嘅時候，突然間咧後面有把聲音出現，係唔識嘅一個阿叔啦，我唔知邊個嚟㗎啦。咁啊，因為我外母講翻俾我聽，佢一路聽住 Debbie 講道，佢覺得哇，真係好好聽啊！你知唔知好聽到一個佢覺得係咩地步啊？佢同隔離嘅人講，佢話：如果 Debbie 選特首，我一定選佢。我都會選㗎，我唔係會選特首，我都會選你做特首，係啦。特首，我哋嘅特首，特別嘅手係神嘅手。所以你見到咧，當 Debbie 佢嗰個喜樂嗰份咧彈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下面嘅人覺得哇，呢個人真係好吸引，好厲害。我哋見到咧，原來喺我哋生命嘅裏面，當你有亞洛嘅時候咧，你都會有好多人咧去喜歡你嘅。所以同你隔離哥講呢句 slogan， 想多啲人喜歡你，唔使標奇立異嘅，有亞洛就得㗎啦。大家好似未聽，大家係咪未睇過呢個廣告啊？唔好扮嘢喎 ，Debbie。冇睇過呢個廣告啊？我今晚翻去 post 上 Facebook 俾大家睇下，好唔好？好，因為冇乜時間啦，我唔覺。係啦，唔使標奇立異嘅，有亞洛就得㗎啦。好，第三個點係乜嘢咧？亞洛咧嘅影響力咧係好大嘅。好，我哋嚟睇撒母耳記上22章23節22章2節同埋23章13節就得啦，2節啫，好冇？好，嚟1、2、3。凡受困迫的、欠債的、心裏苦惱的，都聚集到大衛那裏。大衛就作他的頭目，跟隨他的約有400人。好，23章13節。大衛和跟隨他的約有600人，就起身出了基伊拉，往他們所能往的地方去。有人告訴掃羅，大衛離開基伊拉逃走，於是掃羅不出來了。原來咧亞洛嘅生命咧唔係哇一帆風順咁樣就咁好順利就過去。你見到咧大衛佢嘅生命咧喺呢一度佢被人去追趕，因為咧掃羅咧去妒忌啦，並且咧去想追殺佢，所以咧佢逃到去呢個亞杜蘭洞嘅裏面。但係咧我哋見到大衛嘅生命，佢無論去到邊度咧，都影響唔到佢生命有亞洛出現嘅。你見到咧當呢個亞洛出現嘅時候咧，佢喺亞杜蘭洞咧
有啲人去跟住佢喎，要佢咧做佢哋嘅首領啦，要大衛咧做佢哋嘅首領。而呢班人係乜嘢咧？呢班人咧係困迫㗎啦、欠債㗎啦、心裏苦惱㗎啦。而呢400人咧就去到佢嗰個位置嘅裏面啦。其實咧，你有冇諗過呢班人係點㗎？困迫嘅、欠債嘅、心裏有煩惱嘅。你其實簡單啲講句，應該有少少黐線啊！呢班人係嘛？即係有少一定好負面啦，一定好苦毒啦。你諗下，大衛一個人對住佢400個人，嗱呢度200，呢度我諗200零300人到啦。如果大衛面對住呢400個人，其實佢一人一口，唉，就係咁簡單啫。大家一齊捱啊，好負啊！呢件事係咪先？即係你諗下，如果每一個人同行到埋嚟，行過大衛身邊，唉，400個係咁轉嘅時候，你唔好話乜嘢啊？佢就咁嘆下口氣，其實大衛都可以足夠令到大衛抑鬱啦。如果大衛唔夠落嘅話，係咪？咁所以其實大衛咧，佢嘅生命嘅呢個落咧好重要喎，讓佢咧唔被影響㗎，讓佢咧唔被呢班人去影響，反而咧大衛生命嘅阿落咧係去影響呢一班人㗎，去讓呢班人咧成為咧起嚟咧成為軍隊㗎。其實過咗一章好快嘅時間，頭先讀咗2節經文，一章好快時間咧。大衛跟隨大衛嘅人嘅數目咧，由400咧去到600人啦。並且咧，佢哋慢慢咧去受到大衛嘅影響咧，變成勇士添。去到咧撒母耳記下23章，當大衛咧佢就嚟死嘅時候，佢記低勇士嘅名，佢特別咧記低咧響呢班亞杜蘭洞嘅呢班人裏面有3個勇士啊。呢3個勇士去做咗啲乜嘢咧？其實大衛講咗一句説話，我唔知大衛點解會咁樣講，但係大衛佢話：我好想念我家鄉嘅水，我好想飲呢啖水。但係當時佢嘅家鄉咧係非利士人咧集結咗一個地方，成為一個佢哋嘅地盤嘅地方。而呢3個人就係聽見大衛講呢句説話嘅時候，佢3個人就好勇敢咁樣去闖入聖經裏面話闖入非利士人嘅營盤，去到伯利恆嗰度攞呢啖水俾大衛去飲，攞呢啖水俾大衛去飲。你會見到咧。大衛咧記載咧，佢哋係勇士嚟㗎，由一個困迫嘅，由一個欠債嘅，由一個心裏受苦嘅，變成咧呢個大能嘅勇士咧，係因為咧大衛生命嘅阿落咧，去影響住佢哋，讓佢哋生命咧離開黑暗。後來咧呢一班人更加成為咧大衛嘅好好嘅幫手，成為咧大衛作王嘅裏面咧極大嘅幫助，更加成為乜嘢咧？更加成為國家嘅守護者。今日喺我哋嘅世代嘅裏面，其實越嚟越多人咧走向呢個黑暗嘅裏面。當我睇到呢3個形容詞嘅時候，話受困迫嘅、欠債嘅、心裏苦惱，可能你生命裏面側邊嘅人都有咁嘅喎。受困迫嘅，你知唔知？我哋去睇一個新聞，第一個新聞，佢話呢度咧20萬嘅香港嘅青年啦，上網成癮。有1成嘅最常咧睇嘅係色情資訊。你知唔知全香港喺呢個時間有幾多個年青人啊？80萬個。原來80萬個裡面有20萬就係上網成癮，所以係1/4。所以1、2、3、4，係啦，4個就有1個，就係困迫㗎，就係被困住㗎，就係咧。唔能夠出嚟㗎。我哋身邊你有冇咁嘅年青人？你有冇咁嘅朋友？佢哋係咁樣嘅呢？欠債係乜嘢呢？我哋下一章欠債呢，係我哋有一個新聞就係90路90後愛碌卡，25歲呢就孭債100萬啊！100萬啊！欠債。你話90後我哋00後㗎，我哋未到呢個位，但係你嘅哥呢？你家姐呢？佢哋係咪咁樣呢？再睇下面，心裏苦惱嘅，原來10個香港人就有2個抑鬱。如果我哋今日呢度200幾300人咁樣計法嘅話，就有60個人就係抑鬱㗎。所以呢，係大家笑咧，係咪？好彩我哋呢度冇啊嘛，呢度係咪？我哋感謝主，我哋冇嘅，係啦，100% 係正常嘅。喂，大聲啲啦，你哋應該唔係，係啦。原來咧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可能都會遇到咧呢啲嘅人啦，呢啲嘅可能你身邊嘅朋友啦，甚至乎咧哥哥姐姐啦，我哋咧要成為佢哋嘅幫助，我哋要成為呢個阿樂咧，去帶佢哋咧走出呢個黑暗。
並且咧我哋再行前一步，佢哋要成為咧神國裡面嘅勇士啦。所以係靠你同埋我。第四點係乜嘢呢？亞諾咧係意志堅定嘅喎，意志堅定。好，我哋嚟讀撒母耳記下6章14到16節、21、22節啦。好，1、2、3。1、2、3，大衛穿着細麻布的以弗得，在耶和華面前極力跳舞。這樣大衛和以色列的全家歡呼吹角，將耶和華的約櫃抬上來。耶和華的約櫃進了大衛城的時候，掃羅的女兒米甲從窗戶裏觀看，見大衛王在耶和華面前踴躍跳舞，心裏就輕視他。大衛對米甲說：這是在耶和華面前，耶和華已揀選我，廢了你父和你父的全家，立我作耶和華民以色列的君，所以我必在耶和華面前跳舞，更加卑微，自己看為賤。你所說的那些婢女，他們都要尊敬我。係啦，呢度講到咧，當約櫃咧去被擄之後咧，再次翻嚟耶路撒冷，大衛咧佢就除咗咧佢嘅王嘅衣服，只係着住咧細麻布嘅以弗得咧，同普通嘅百姓咁樣一樣咁樣去迎接呢個約櫃。並且咧大衛喺約櫃面前咧喜樂到極力咁樣去跳舞。而咧佢嘅妻子咧米甲見到呢件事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大衛好唔合體統。點解你係一個皇帝嚟㗎嘛？點解你會喺眾民嘅面前會同其他人一樣，好似嗰啲被輕視嘅人啦，或者咧嗰啲流民一樣着呢啲咁嘅衫咧，去響街上面去跳舞咧，並且咧用言語咧去諷刺佢，去唔尊重咧佢君王嘅身份。但係咧大衛佢裡面諗，點解佢要咁樣做咧？點解佢要咁樣做咧？其實咧大衛知道一樣嘢，佢只係一個以色列人，佢喺神嘅面前。佢只係一個被揀選成為以色列王嘅以色列人，所以大衛知道喺神嘅面前，每一個嘅以色列人，包括佢，都係喺神嘅眼中一個普通嘅人。所以大衛佢願意放下佢自己呢一個王嘅身份同埋位份，佢去喺神嘅面前同其他嘅百姓一樣咁樣咧，去跳舞去讚美神。大衛咧佢睇得清楚神咧諗緊啲乜嘢嘢，並且咧佢當佢睇得清楚嘅時候，佢嘅意志就堅定，唔受咧別人嘅眼光去影響。就算咧佢要放低佢自己，就算咧佢要遭受可能一啲嘅白眼啦，呢啲嘅唔好嘅感受咧，佢仍然咧去為神咧去付上呢個嘅代價。因為咧大衛嘅心以神嘅喜悅咧為佢嘅喜樂。今日咧喺世界裏面咧，好多嘢認為啱嘅，究竟神係咪咁睇呢？當大衛佢咁樣跳嘅時候，米甲都話佢你唔啱，你咁樣做唔啱。但係大衛知道神嘅心嘅時候，佢就堅持。我哋呢，當呢個世界話一啲唔啱嘅信息俾我哋聽嘅時候，我哋知道神唔係咁睇，我哋會唔會堅持呢？我想大家咧去睇一段嘅新聞。呢段新聞咧係講到咧當美國咧去同性戀合法化嗰個婚姻合法化之後咧，呢個虔誠嘅基督徒咧佢做啲乜嘢嘢？好，我哋去睇段片啦。美國肯塔基州一個個人信仰為理由，拒絕向同性戀者簽發結婚證書。法官裁定佢藐視法庭，下令將佢收監。張佩斯報導。Based on what? Why are you not issuing marriage licenses today? Because I'm not. Under whose authority are you not issuing licenses? 49歲本身係虔誠基督徒嘅戴維斯，星期二喺辦公室入面再度拒絕向同性戀者簽發結婚證書，其中一對更加已經係第4次遭到拒絕。戴維斯今年1月至上任成為民選嘅羅恩縣書記，接替擔任咗呢個職位已經達37年嘅媽媽。基於自己嘅信仰，即使美國聯邦最高法院喺6月裁定同性婚姻合法化，佢仍然堅拒向同性戀者簽發結婚證書。而由於佢係民選官員，所以唔會俾人炒魷。不過佢因為呢個原因多次收到死亡恐嚇，更加被4對同性戀者入稟法院控告。不過戴維斯喺法院頒令嘅情況下，仍然唔肯屈服。
聯邦地方法院法官邦寧星期四裁定戴維斯藐視法庭罪成，判佢即時監禁最少1個星期，直至佢改變初衷。但係法官亦同戴維斯講，如果佢肯唔阻止下屬向同性戀者簽發結婚證書，就可以釋放佢。不過戴維斯拒絕，寧願選擇坐監。戴維斯被收押之後，佢嘅6名下屬中有5個向法官表示同意喺冇戴維斯授權下代佢簽發結婚證書，剩翻嘅1個下屬就係戴維斯嘅仔。好啦，我哋去到呢一度。當你係佢嘅時候，我哋會唔會為着神嘅緣故，我哋堅定咧站立喺神嘅裏面呢？我哋好需要好似大衛一樣，呢個阿樂呢，去起嚟，唔需要看別人嘅眼光，去堅決走向神嘅路嘅裏面。我哋知道咁樣呢係神嘅喜悅。原來咧呢個生命，我哋生命嘅裏面呢，呢個嘅阿樂啦，或者咧我哋生命嘅裏面係可以咧影響緊呢個世代嘅。呢個嘅力量呢，係可以。阿樂嘅力量咧，係可以讓呢個世代咧得着改變嘅。可能咧，你會同我講話阿基，其實大衛一出場啊，佢就生命已經係阿樂啦。咁佢梗係做到呢啲嘢啦。咁我呢？我唔係喎。我成日覺得好憂愁嘅喎。我成日咧諗嘢咧都好驚嘅喎。我成日諗嘢咧都好負面嘅喎。咁我應該要點樣去做呢？今日咧，我要話俾你聽一個好嘅消息，就係咧，你同我都係可以擁有阿樂㗎，同你隔離都講，你同我都係可以擁有阿樂㗎。因為呢，我哋有阿樂，就係呢，神呢要我哋去喜樂，呢個呢係神俾我哋嘅佢心意啦，同埋旨意嚟㗎。帖撒羅尼迦前書咁樣講啊，佢話呢，我讀俾大家聽，要常常喜樂，不住嘅禱告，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所以呢，呢個呢係神呢俾我哋嘅心意嚟㗎。所以我哋要去睇究竟點樣我哋嘅生命先至可以成為阿樂呢？我哋嚟到第二個大點就係呢：你同你隔離嗰個唱，你有最珍貴的阿樂，同你隔離唱。冇錯啦，就係咧，我哋都可以有呢個最珍貴嘅阿樂。我哋咧從聖經另外一個阿樂咧嘅生命嘅裏面，佢寫嘅書信嘅裏面咧，去學習點樣成為一個阿樂。呢個咧就係保羅啦。保羅咧佢嘅生命咧係非常之積極㗎。就算佢坐監，佢仍然咧去唱詩去讚美神。佢仍然堅定相信咧神咧會救佢離開咧呢個嘅監倉。所以我哋今日嚟睇下呢個保羅咧點樣教導我哋成為阿樂。好，第一個細點係乜嘢咧？係靠主喜樂。腓立比書4章4節一齊讀，1、2、3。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係啦，靠主裏面嘅意思就係住喺主嘅裏面，常常嘅意思係長遠㗎，係長遠咁樣咧，喺主嘅裏面咧去喜樂。我點樣喺主嘅裏面咧？好簡單，你覺得幾時咩嘅時候係覺得同神好近嘅？呢個就係喺主嘅裏面。可能係當你讀緊神嘅話語嘅時候啦，可能咧當你禱告嘅時候啦，可能咧當你去敬拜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同神就好近啦，我就喺神嘅裏面啦。呢個咧就係講住在主嘅裏面。其實咧阿樂嘅生命唔係冇憂慮㗎，唔係咧冇困難或者冇傷心㗎。只不過咧阿樂佢睇見嘅係乜嘢咧？就好似大衛所睇見嘅一樣，佢睇見嘅唔係自己去面對住呢個困難，而係神同佢去面對住呢個困難。所以咧阿樂佢所睇見嘅並唔係阿 Q 精神，唔緊要啦，冇乜所謂啦，唔係咁樣樣，而係佢睇得見佢能夠去戰勝，係因為神與佢同在。大衛因為神與佢同在，所以佢唔怕哥利亞。佢話靠嘅唔係刀劍要去打哥利亞，而係靠住萬軍耶和華嘅名去打哥利亞。所以咧大衛知道哥利亞嘅對手根本唔係佢自己，而係佢背後嘅神。今日咧我哋咧都要有呢個眼光，並且咧大衛佢知道一樣嘢，佢話佢昔日神點樣救佢離開獅子同埋熊嘅口，今日同樣神會救佢咧離開哥利亞嘅手。所以咧當我哋去響主嘅裏面，原來我哋見到呢個盼望同埋力量咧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係可以咧我哋可以靠住呢個力量同埋盼望咧去經過一切嘅困難嘅。
當我哋能夠咧同神一齊咧去經過呢啲困難嘅時候，我哋就會越經歷神，越經歷神嘅時候，你嘅生命咧就會越喜樂啦。喺我生命嘅裏面咧，其實咧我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啦。我應該敬拜隊嘅人先，或者敬拜主領嘅人先會知道我呢個心裏面嘅諗法㗎。我帶敬拜㗎嘛，其實咧我每一次帶敬拜之前咧，我都好緊張㗎。大家係咪好驚啊？呢個特別係懷疑眼光，但係我真係心裏面咧係好緊張。點解我會緊張咧？因為我覺得靠住我自己，我真係唔能夠去帶到一個好嘅敬拜。我覺得咧，我嘅生命咧，或者係我識嘅嘢，我唔可以靠住我識嘅嘢去帶好呢個敬拜啦。係啊，但係咧，當我每一次好驚、好緊張嘅時候，我臨出場之前，我會做啲乜嘢咧？我臨出場之前，我會同神講：神啊，我出去啦，你同我一齊出去啦。然之後我就會鼓起勇氣行出去台嗰度，就去帶敬拜。其實咧，我呢個嘅心咧係我要喺神嘅裏面，我要靠住神去帶呢個敬拜。我好緊張，因為我覺得我覺得我自己唔得。但係當我去每一次咁樣去同神講：神，我出去啦，你同我一齊啊嘅時候，每一次咧，神咧都將平安同埋力量咧擺喺我嘅生命嘅裏面，以至到咧我每一次我帶敬拜嘅時候咧，我都可以好喜樂。就算嗰次可能係撻咗 Q， 或者係有啲嘅嘢，我覺得唔係最好都好，我相信咧神與我同在，我就非常之開心。呢個咧係我哋必須要喺神嘅裏面去攞到嘅呢份嘅喜樂。並且咧，當我哋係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咧慢慢咧，阿樂咧就會出嚟啦。好，第二個點係乜嘢呢？係感恩無慮。好，我哋嚟讀腓立比書4章6到7節，1、2、3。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係啦，呢度講到凡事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點樣一無掛慮呢？佢話咧，呢度係藉住凡事，就係大大小小嘅事啦，藉住禱告，你向神嘅禱告啦，祈求為一件事去祈求啦，甚或乎咧一個好重要嘅感謝。感謝咧，去讓我哋生命嘅裏面咧一無掛慮。感謝咧，你可以為着神咧俾你嘅嘢去感謝神啦。即係可能過去神俾咗啲乜嘢你為着嗰啲嘢去感謝神，亦都咧感謝可以係你為着將來神去俾你嘅嘢咧，去預先去感謝神㗎。係預先去感謝神嘅。當你咧咁樣去預先去感謝神嘅時候咧，神嘅心咧就會非常之滿足啦，非常之滿足。咁所以咧，神咧就會將出人意外嘅平安咧，去賜俾我哋每一個嘅人。喺我裏面咧，我都經歷咧，神咧係非常之，當我願意咁樣去做嘅時候咧，神咧都非常之去將呢個出人意外嘅平安咧，去到我生命嘅裏面喎。話說咧有一次咧，唔係有一次，應該係上年啦，唔係啱啱過去咧，新酒之舞。新酒之舞係幾時？咩節日去演㗎？係啦，住棚節去演㗎嘛。咁咧其實我每一年住棚節咧，我都會有一個感恩嘅奉獻嘅。不過咧呢個感恩嘅奉獻咧，我過去咧係當教會咧俾咗 bonus 我哋啦，因為教會每一年咧住棚節都會俾 bonus 同工㗎，係啦。當教會俾咗 bonus 同工之後啦，我就奉獻俾神咯。但係咧喺今年嘅呢個住棚節裏面咧，我裏面一個好大嘅感動喎。我成日都聽台上面講員講話，不可空手朝見神，不可空手朝見神，即係開始講到我有少少內心責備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好，咁我就今次未出 bonus 之前，神我就首先將呢個感恩去俾你，我就感謝你俾我咁豐富。咁我就將一個數目啦嘅錢咧放咗落去做感恩奉獻啦。咁做感恩奉獻之後咧，神咧佢好奇妙喎。因為其實我俾嗰筆錢嘅時候咧係有少少猶豫㗎，因為大家知道我個女仔係出世啦嘛。
係咪？咁阿女出世要用好多錢噶嘛，咁我奉獻嘅數目又唔係話好少啊嘛，咁所以呢，我就有啲猶豫啊。咁但係我最終我覺得好啦，我抌落去啦，抌落去，唔係抌落去，我放落去嘅，好尊敬嘅，唔係抌落去，放落去，係啦，放落去之後呢，過一個禮拜，我響教會我從未試過㗎，係會計咧就入我入房啊，阿基有一個奉獻係俾你㗎，呢個奉獻呢，就係咧我奉獻嘅4倍嘅一個金額去，咁我已經好開心，我覺得哇，神你真係咁信實嘅，真係我覺得你真係好勁啊！咁然之後呢，一路過去，應該住棚節到依家大概1個月咗緊呢，神透過唔同嘅人咧去奉獻俾我。你知唔知我而家應該係收到差唔多10倍嘅，係我奉獻10倍嘅呢個金額呢，係神咧去俾我㗎，係神去奉獻，唔係神去讓呢個奉獻咧去俾我㗎，神都係奉獻俾我嘅，係咪？係，我覺得咧神真係好特別啦。當我哋咧願意去咁樣預先去感恩嘅時候咧，神咧就將呢個出人意外嘅平安咧就俾我哋。當我哋咁樣更多嘅經歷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咧，你嘅生命咧就會更多嘅喜樂。嗱，好，第3點係乜嘢咧？知足常樂。好，我讀俾大家聽啦。腓立比書4章11節，好簡單啦。我並不是因缺乏說這話，我無論在什麼境況都可以知足，這是我已經學會了。保羅佢喺呢度寫咧，無論咩境況，佢都能夠去喜樂。呢境況咧，包括咧係聖經裏面，如果你再細睇咧，腓立比書包括卑賤啦、豐富啦、飽足啦、飢餓啦、有餘啦、缺乏嘅時候咧，保羅話佢咧都能夠咧喜樂。喜樂咧係唔受環境去影響㗎。就算咧喺呢啲咁差嘅環境嘅裏面咧，我哋咧都能夠咧有呢份嘅喜樂。保羅點解佢可以咁樣做到呢？因為佢學會知足。原來咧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我哋嘅天然我哋梗係搲啦。上次好似 Debbie 講啦，我哋驚又搲啦，或者咧我哋會貪心啦，我哋會爭競，我哋會比較。但係咧，保羅話：我已經學會咗，學會乜嘢呢？學會知足，學會知足。原來當我哋咧知足嘅時候，當我哋咧學到呢份功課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咧就會有一個奪唔走嘅阿樂啦。其實咧，我同好多年輕人溝通嘅時候，我發覺咧，有好多時候我哋心裏面咧都會有一個唔知足喺我哋嘅裏面㗎。因為咧，我聽到大家嘅你哋所講嘅有啲嘅你哋需要嘅嘢咧，其實係唔係需要㗎？我聽過有啲乜嘢，有咩年輕人有啲咩需要咧？佢話我需要有錢先至要快樂。所以咧，好多年輕人咧，我聽到好多次㗎。佢哋同我講話，我阿爸阿媽都爭我錢啊，爭我上個禮拜嚟用錢啊。其實係咪阿爸阿媽爭你錢咧？即係其實佢自己有錢嘅喎，但係佢就想要多啲咯，就係想要。我覺得佢爭咗我㗎。甚或乎咧，我聽到有啲年輕人講，必須每一年都要去旅行啦。我今年冇去旅行，我覺得好唔開心。又或者咧，打籃球我必須要一對籃球鞋啦。我見過真係見過，我喺運動鋪頭裏面，我見過年青人，佢着住一對好靚嘅籃球鞋。我話：咦，你呢度做乜嘢啊？冇，我買籃球鞋啫嘛。你咪着住一對好靚嘅咯，點解仲要買多對？揾多對替補啊嘛，咁樣。其實呢啲係咪必須嘅呢？定係反映到我心裏面呢唔知足嘅心態呢？或者係書包必須要某個牌子我哋先買呢？其實呢，我哋要清楚知道究竟呢啲嘢係咪我哋必須。更加咧，當我哋知道有啲嘢我哋唔需要嘅時候咧，呢個咧就係知足嘅心啦。響我即係我啱啱過咗生日，上個禮拜過咗生日。其實咧，婉婷咧佢好好啊，佢話送一份禮物俾我。佢話你送乜嘢都得，咁啊佢話送乜都得。咁我就因為佢諗唔到送咩俾我，因為我乜都有啊嘛。咁我就同佢講話我想要個吉他。係啊，即係我想要個吉他。咁然之後咧，我就生日咧，我就去睇吉他啦。咁但係咧，後尾我去睇完之後咧，我發覺我其實我好想買㗎啦，已經想買。我同嗰人講，我想買呢支啊。咁嘅時候咧，我就同佢等，你俾我再
等一等先。跟住我就離開咗琴行啦。之後我諗，其實點解我要一支吉他呢？我唔係有支吉他啦嘛，已經。即係我覺得我有得多一支吉他，只係我可以去揀我用邊支吉他上台。但係呢個唔係我嘅必須。並且咧，神去帶我睇，其實我用緊嘅呢支吉他係非常之好，非常之靚。咁嘅時候咧，我心嘅裏面就發覺啊，我就為着我呢支吉他去感恩啦。我就為着我呢支原本有嘅吉他感恩嘅時候咧，我就唔需要再買呢支新嘅吉他。咁當然，婉婷買過另外一份禮物俾我啦，係咪？咁但係我覺得同年青人講，我哋要睇得見我哋心嘅裏面究竟你需要嘅係乜嘢嘢。當你睇得見，亦都能夠去揀嘅時候，你去選擇我唔去買或者我唔要呢啲嘅時候，再為着你所有嘅感恩嘅時候，呢個呢就係知足啦。呢個呢就係神嘅喜樂喺我哋嘅裏面。其實呢，大家見到或者頭先師會介紹我啦，都係話啊，我係阿樂嚟嘅。大家見到我，又或者我會同大家講，就算我同大家講我唔開心，或者我有啲嘢憂慮呢，大家都覺得我呃緊你嘅。但我要話俾你聽呢，我唔係一出世就係阿樂嚟㗎。我唔係一出世就我好開心，我好積極，我好樂觀。其實呢，我細個嘅時候呢係非常之自卑啦，非常之心嘅裏面呢係同人去比較啦，因為我出身唔好。我嘅家庭唔夠富裕，其實係比較別人唔夠富裕，甚或乎呢，我嘅眼光呢係扭曲到一個地步呢，我覺得我有嘅嘢，就算我有係好嘅嘢，其他人冇，我都會覺得我自己唔好噶。即係可能我由細到大都生得好高，我排最後。點解我就會問，點解佢哋排前面嘅，我要排最後啊？又或者係我上音樂堂嘅時候，其實我唱歌我 OK 㗎，唱歌，但係咧我其他班裡面嘅男仔，全部男仔唱歌都好難聽㗎。我裡面我就覺得我係有問題㗎，所以我要唱得難聽。其實咧我嘅生命就係咁樣樣，我嘅生命咧。唔係由細到大咧，都係阿樂嚟嘅。甚至乎咧，我去到最後咧，我情願咧 shut down 咗我自己嘅感覺系統，同埋咧我嘅記憶。所以咧到中學嘅時候咧，啲人問我小學嘅事，我話我唔記得㗎，我一件事都唔記得，因為我覺得嗰陣時間我好慘啊。我覺得我嗰陣時間我唔想記呢啲事情，所以咧我唔係由細到大都係阿樂，直到有一刻。我真正我相信耶穌之後，我能夠同耶穌去傾偈。我問咗耶穌一個問題，我話耶穌，點解我要喺呢個家庭裏面出世？耶穌，你愛我，應該可以將我擺喺一個更加富裕嘅家庭啊！我唔需要去到李嘉誠咁強勁嘅家庭，係比較有錢嘅家庭，我已經覺得好開心。但係咧，神問咗我一個問題。佢話：耀基，如果我將你擺喺一個更加富裕嘅家庭，但係你冇機會認識我，你會唔會咁樣去選擇啊？定係你選擇仍舊喺呢個家庭嘅裏面，你能夠認識我？喺嗰刻我答神，我要你，我要你。就係嗰一刻開始，神就咧係我生命裏面嘅一切。我相信咧，神咧對我係最好。呢個咧係我一路相信，並且咧驅使我今日咧能夠成為阿樂嘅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一個相信。當我咁樣去相信嘅時候咧，我嘅生命咧就能夠咧去喺主嘅裏面，因為我不斷可以同主去溝通。當我有呢個相信嘅時候，我就感恩，我為我所有嘅去感恩。我為我生命去感恩。當我咁樣去相信嘅時候，我就知道神所俾我嘅就係最好噶啦。所以我眼光慢慢就會改變。我眼光慢慢就變咗阿樂。婉婷咧，佢話佢係
比較唔係阿樂嘅。我哋兩個睇嘢嘅方法咧係好唔同嘅。例如咧，我哋去到一間賣衫嘅鋪頭嘅裏面啦，然之後咧，婉婷就同我講：阿基，你唔好再肥啦，冇衫啱你着㗎啦。但係我嘅睇法係乜嘢？我就同佢講：唔係啊，老婆，我而家着到 XL 啫嘛，呢間鋪頭有 XXL 啊。我嘅眼光咧就可以去改變每一件事咧。我喺感恩嘅裏面，更加咧我生命嘅想法咧都可以讓阿樂咧去發揮佢嘅所有，去控制呢塊嘅 panel。其實咧喺我生命嘅裏面都有好多次衝擊我呢個嘅阿樂，但係咧都係因為一個相信。其實咧上年4月，我同婉婷咧其實婉婷上年嘅4月咧，即係2014年嘅4月係曾經懷孕，但係咧佢呢個 BB 咧就流走咗。我哋都不斷問點解呢件事好衝擊我生命嘅裏面嘅阿樂，我不斷問點解，但係咧神冇答過我點解，神咧一路冇答過我。但係咧我裏面嘅呢份嘅相信，同埋我過去嘅經歷，我知道神咧係好神。我就同婉婷講，我哋都好傷心，但我哋要起嚟啦，因為我哋相信神係真嘅。我哋要仍然去服侍我哋嘅神，要去相信神會將更好嘅俾我哋。當我哋咧一路咁樣去走過嚟嘅時候，到今年嘅4月，神再一次咧將 BB 咧去賜俾我哋，並且咧仲有1個月佢就出世啦。今次婉婷嘅懷孕咧，我見到神咧真係確實將更好嘅俾我哋。頭先我講過，好多人咧為呢個 BB 咧去奉獻啦。你知唔知呢個 BB 已經佢未出世已經有3架 BB 車，1張 BB 床，仲有無數嘅衫。如果你而家上嚟我屋企咧，呢堆衫係堆到一個山咁樣樣嘅，係不斷有人送。並且呢啲衫咧唔係用過嘅衫，係新嘅衫，係非常之靚嘅衫。並且我同婉婷裏面咧，我哋都覺得我哋嘅生命咧係能夠更 ready 咧去成為一個父母。原來當我哋咧學習去成為阿樂嘅時候，神咧係會讓我哋大大經歷佢嘅。呢個就好似一個循環一樣。當我哋願意成為阿樂，我哋經歷神，我哋生命改變，我哋有更多嘅感恩，然之後咧再次嘅經歷神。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循環。所以當你願意成為阿樂嘅時候咧，神咧必定回應你嘅呼求，回應你嘅生命，以咧佢嘅恩典咧去代你，讓你成為更加喜樂嘅人。